搞得掂嘅喎。我6點幾要起身坐車北上。Tommy 乜坐咧 ？Tommy。喂 ，Tommy，幾等啊 ？Tommy。你做咩坐咩啊？你今日都冇打，唔係尋日都冇打。尋日都冇打。擺出去啦。佢都係錢嚟㗎，我哋使打佢。係咯，錢嚟㗎。錢嚟㗎。齋坐雙計啊！齋坐雙計。半場都唔夠開。行啊嘛，行啊喂，爭兩個喂。來吧。打前跑撚完。係啊。用埋啲氣佢嘛。爭兩個，爭兩個。一個一個。爭一個，一個，一個，一個。爭一個，一個，一個，一個。一個。一個。多啲啊！我條腰啊！邊個係啊？我都係啊！屌！快波！睇乜嘢？哇！而家少少碰撞咧，單腳可以撞一下就痛兩可能肚腩。打你啊！打你啊！適當嘅時候喺適當嘅位置出現就得㗎啦。啲粗糙嘢交過我同大家先用㗎咋。跑到得。佢哋個飛又跑得，唔使驚啦。會著型嘅。係咪？好，呢個波。邊個？我今日可以整翻個3分特輯。得係。Yeah！ 幫我整個上籃炒飯嘅俾佢。OK。喂，好易嘅咋？呢邊場嗰個，我記得有邊球，我俾佢啊。變得靚，大炒咗。你跳高多少少就入㗎啦，你炒框邊，係啊，個動作啱㗎，唔夠力。係咁做㗎啦。係啊，個動作做晒㗎，係唔夠力嘅，爭少少，跳高多少少，上碌㗎，太攰啦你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你要識得走咯。係啊，行多步。如果我可以食飯。我發生咗啦。
慢慢行入去。哦，黑色衫呢個係咪同事㗎？哦，真係真係，呢個係㗎。都打底褲。咩啊？身位唔唔使你對啊！屌冇所謂啊！我成日都話好高不容對啊，就有嘅。黑半場冇咁好抽喎，全場嘅啲。佢哋覺得冇。竟然已經黐緊線啦！唔知喎，佢哋覺得全場可以有啲揸太時間。哦。話半場可能節奏快啲。哦。因為佢唔識得揸拍。係，我半場都識揸㗎。教科書。聽得嚟準係得成一線嘅，教邊啲你講下俾佢，真係。哦，可以。呢個我啲好波，好波，嗰下已經少出嚟啦，好波。你要拍得多少啲人係打咗嚟幾時啊？我知要4月某都係即係開啲㗎。去唔去旅行啊你？佢放假啊嘛啲。咁啊，可能20零號啦嘛入得嗰度。阿女幾時開始放？阿女佢哋幾時3號放13號。你哋慘咯！離譜啊！得戚過佢個樣。火鍋。放位啦，係你嘅呢個位。大碌啦。
跑咯，吹下水。不過加埋水就唔有分㗎啦，啲人就唔好啦。哦。咁樣好快會。我想聽下你哋恩愛嘅話。繼續啊，繼續啊，你都未打。唔關我事。有冇人打埋佢喂？10分鐘喂，10分鐘喂，換人喂。